印傭不料餵少主，主人寧願請菲傭。梗係荒謬啦，簡直係荒謬啦！但係喺我哋心靈上，我哋已經係覺得哇，原來工人係咁樣養㗎。女主人就話以後都寧願請菲傭，聲稱同4歲少主關係疏離，自己都有對仔女嘅26歲印傭意圖損害而使用毒藥或有害物品罪名成立。案情指4月嗰陣，佢返工都未夠1個月，去完廁所就用少主嘅水樽不尿。當日少主不停咳，婆婆就叫佢用水樽嘅水食咳藥，佢飲咗啖，聞到有尿味就唔肯再飲。婆婆查問被告，佢就話乜都唔知。女主人返到屋企，佢就係咁 say sorry。主人決定報警，警方證實樽裏邊有尿酸。警戒之下，被告話聽過同鄉講嘅土法，將尿溝水俾細路飲，個細路就會聽話。裁判官就認為土法係捏造㗎，鬧佢十分惡毒，連唔識保護自己嘅細路都傷害，話判佢9個月監自有阻嚇。